咩唔走咧？唔捨得。你太貪心啦啩！冇準備喎，真係冇咯。慢嘢啦，有冇啲咩？唉，你哋咁想 call 嘅叫 band 出嚟啦！唉，出嚟，佢哋唔出嚟就冇啦。band， 我哋一齊，出嚟，哇！真係出嚟嘅喎！你唔出嚟，其實我都喂，即係咁點啊？即係唱咩啊？喂！你想唱咩？現場點歌環節有冇人想聽咩喎？啊，你要個佢？其實真係聽唔到你哋講咩，太甜。嗱，3、2、1一齊啊！想唱咩啊？3、2、1。1、2、3。情緒30。呢個你唔係啊？你合頭咩？你知唔知佢講咩啊？佢哋講咩？1、2、3喎，你嗰個咩啊？嗰個好似清唱幾句俾你聽啦，嗱冇嘅就清唱啦，好嘛？咁就完㗎啦喎！我都一把年紀啊，仲要我唱？哎呀，好啊，哎，好。已決定你的，而給你好的，說的3，永遠愛你一個。4不會放縱，5不會囉嗦，每天為你打 call， 口渴也不錯。輕輕貼近你的耳朵，撒拉嘿喲，情話永遠不嫌太多，對你說，打開你的愛情手冊，就在此刻，每天歌都專屬情歌，你記得。唉，唱完啦。喂，我其實冇乜經驗，我應付呢啲環節喎，真係。我好似對上一個演唱會好似冇呢樣嘢嘅。有。全部企起身嘅嘛，喂。等你。嗱，我唱嗱就問大家就扮問嘅啫。咁我哋的確今日仲爭一首我自己嘅歌未唱嘅。因為本身想即係係咯，即係冇話純粹冇安排咗一首歌，因為覺得今日想smooth 啲玩咩都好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係咯 ，OK， 咁如果大家想聽嗰首就 ，Alright, let's go。如果將一對翼原地躍起，逃得出這角落，世上亦無慈悲。求救吧，觀眾眼神為兇手打氣。花自舊是你不爭氣，原本可開落地，成為自己。殘忍的世人卻要讓你自卑。如果你未能奮起，給他勝利，認清你價值，你愛美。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
唱。嗱，真係冇啦，拜拜，好嘢，走啦，應承啦，下年見。